我哋今日到咗已經富國島攞間行李。我哋班朋友喺度。Hello， 咁啱撞到你哋嘅。係啊，真係咁啱。啊，咁啱嘅喎，真係。你富國旅行啊？係喎，喺呢度撞到你哋喎。真係世界真係少啦。你又嚟咗呢度啊？世界真細少。Hello。係啊。誒，不你又喺度嘅？係咯，係咯。咁遠咧，會喺度撞大事小老寶喺度㗎。啊，小老寶啊，海姐喺度。啊。仲有個靚女喺度。你唔夠時間。航站喺邊度揾我哋？航趟咪嗰個坐急症最長嗰度啊，去5點啊停㗎啦，所以搭車啊，去食嘢咁我哋去搭車。點解頭先搞完就冇揮下手啊！揮下手啊！佢話嗰個俾我嘅電話佢啊，嗰個淨係攞頭嗰個名，嗰個係你個名。咁你點？呢度富國島啊，好多海鮮，啲海鮮多到石斑龍蝦，呢個老虎蝦，犀利！富國島係一個島嚟嘅，呢度有。個響螺，呢條石斑啊，80萬一個 kilo 啊，80萬一個 kilo 啲老虎斑，呢啲墨魚仔啊。真係好新鮮啊！流水嘅。嚟到富國島啦！呢度幾多啲歐洲式嘅大廈。